見到啦，好清楚啦，大枕蓋咁呢度上嘅，咁行咗幾分鐘上到嚟咧，都見到個萬宜水庫景啦。我哋到嗰疊石陣啊，呢個都係個景點啊，而家無啦啦變咗好啲，係啦，但係都好細個冧，慢慢呢度條路唔知咪多人行嘅，之後咧都爛爛地。你好，我係劉比利啊。今日我哋身處西貢啦，咁我哋會上呢個大枕蓋嘅，喺個吊鐘花，搭呢個904號巴士咧入呢個黃石碼頭啊。咁我哋個上饒嗰個站落嘅 ，OK。今日天氣都麻麻地啊，咁希望上到去就唔好落雨啦。好啦，我哋喺呢個上饒站落咗車啦，跟住就直去。咁我哋沿住呢個萬宜水庫方向去啦，麥理浩徑起點啊呢度。我哋就去有地圖啦，喺呢個萬宜水庫吓。咁我哋而家去呢個大枕蓋嘅上山入口啦。咁啊，今日行程咧預翻大概2個零鐘應該行完噶啦。咁啊，睇啲網上相片咧，咁今年啲花開得幾靚，咁啊，所以特登過嚟睇下嘅。咁啊，今日平日啦，天氣就10零度啦。今晚應該好似會轉涼啊，咁啊天氣今日就麻麻地，可能會落雨嘅。呢條路咧都可以行入呢個萬宜水庫啦，去西壩啦、東壩嗰邊嘅。咁啊大概預翻耐少少啦，我諗要2個半至3個鐘先入到去。咁當然啦，大家有時間嘅話咧，就可以去等小巴啦。假期就有小巴入去。近呢幾排啲西貢都好多新聞啊，譬如鹹田灣嗰啲紮營啦，咁啊都好多人露營啊，咁啊香港啊、大陸嗰啲人都會有嘅。咁啊，萬宜水庫就不嬲都好當旺噶啦。咁啊，破邊洲嗰度大家上去小心啲，因為人潮比較多。今次都發生意外咧，有人跌咗落去嘅。咁啊，吊鐘花呢條路咧，其實之前都行過幾次噶啦。咁啊，有呢條路上啦，大路上啦。咁喺鰂魚湖嗰邊咧有洗手間咧，嗰邊落咗之後咧都有條路山路可以上去嘅。咁啊，悉隨尊便啦。咁啊，山路通常就比較狹窄少少啦，有個上饒嘉樂徑嘅。咁啊，大家有機會都可以試下，可以行去西壩嗰邊嘅吓。麥理浩徑第一段嚟到呢個萬宜坳嘅呢個迴旋處啊，有2條分岔路嘅。咁啊，2條路都唔啱噶。咁我哋呢度又見到個樓梯有個牌，咁見到啦，好清楚啦，大枕蓋咁呢度上嘅，咁就可以上山噶啦。咁而家又靚咗啦，有湖郊遊徑有段封閉嘅，大家留意下，都比較易行喺呢度。大家留意翻啦，吊鐘花咧開花時間大概1月尾至2月尾嘅，1個月時間左右咧。咁呢個係最佳嘅觀賞時間。等咗幾分鐘上到嚟咧，都見到個萬宜水庫景啦，都幾靚啊！好啦，又落又上啊！第一個呢邊一路都爛爛地啊，上呢度啲木頭樓梯都爛咗，有啲鐵突出嚟嘅，咁啊大家要小心啊！上完石屎路咧，呢個全程都係山路嚟噶啦，因為落山都係山路嚟嘅。咁啊睇下有冇真係封路啊、山泥傾瀉啦。如果係要行翻轉頭，上次鰂魚湖落咧就呢度上嚟啊，小路雜草呢度吓。咁我哋繼續行啦，應該有個觀景台咁嘅位置嘅轉頭。之前呢度好似有欄杆嘅呢個觀景台，冇晒嘅，點解拆鬼咗啊？有記錯咗咧？大家可以通知翻我，可以吓。我記得好似有嘅，我哋行咗大概半個鐘，咁應該仲要上多2個山頭先到啊。咁啊，今日快線呢個都2個零鐘呢個發完，因為都幾舒服啊，有啲風啊，咁啊冇乜太陽，好正。開始啲路都比較崎嶇啦，已經。又翻啦，我哋。呢度條路唔知咪多人行嘅，之後咧都爛爛地啊，全部都係嗰啲波子石，都幾跣啊！俾啲景先都幾靚吓，萬宜水庫呢度，就我哋到嗰疊石陣啊，呢個都係個景點啊，而家無啦啦變咗。哇，幾靚啲人整到，去西藏咁樣，景都幾靚啊！邊去到呢度咧有2條路嘅，咁啊左邊又得，右邊又得，咁我哋行左邊啦。呢個應該就係上呢個頂嘅，即係呢個標高處嘅吓。你見到標高處啦，到啦已經到咗大枕蓋啦，408米啊呢度吓，見到個標高處啦我哋。咁啊今日都有啲人喺度啦，天氣就比較陰沉啲吓，涼少少。
17、18度啊，個景就有少少霧啦，都係。咁你行落去咧，呢邊咧應該都見到嗰啲吊鐘花噶啦，都有。大家望下啦，有少少下呢邊，我嚟俾大家睇下先嚇。今日都比較嘈。出大汗啦！係浸蓋408米嚇，咁我哋轉頭就落去嗰個花田啊呢度，我哋都要呢度落去啦，大斜路喺度嚇，就可以落到呢個花田嘅，落呢個斜坡大考驗啦嚇，我試下一路落一路爬，睇下得唔得先啊！哇，哎呦，崎嶇，好搞掂，落到啦應該，尋找呢個吊鐘花啦嚇。見到嗰啲麻麻地嘅，哇！呢啲已經 L 晒噶咯，有冇啲靚少少嘅先？謝晒，麻麻地好啲，係啦，但係都好細個冧，麻麻地喺呢度見到一棵比較好啲啦，但係都係麻麻地，哇！都係咁喺呢度，呢啲細嘅冧啦，哇，好細個呢個迷你版啊！呢啲細細地咧，麻麻地都係，要揾下，我好似靚啲喎，我哋過去尋找下先。哎呀，最靚啦，算係齊齊整整啊！呢個吊鐘花 close up 啊，好靚啊！見到啲蜜蜂啦，海花紋，細細粒啊，麻麻地啦，算靚噶啦呢棵，不同角度啊。我哋而家出返去咧，要行過呢啲刮身嘅草嘅地方，先出到去啊！大家睇地圖啦嚇，行到咧散晒好多迷路咁嘅指數，大家自己小心啊！哎，有指示喺度嚇，好，我哋行啦。呢度應該係出到大路啦，哇，幾勁實！哎，嚟啦嚟啦，好，沿住呢邊左邊就可以落山啊！我哋沿住呢個左邊大路落啦，好明確嗰條路嚇。係呢個去呢個麓湖郊遊徑啦，行翻出呢個北潭路嘅，咁啊出翻去搭巴士就得噶啦。咁我哋而家回程，石路落山啦，我哋嚇崎嶇嘅石路，又落嚟呢啲都有，細粒啲呢個不過好似。望落去，哇，細品種啊，都幾靚。下一半個鐘咧，落咗呢個路牌位啦，咁去鰂魚湖走嘅我哋。咁呢邊咧就係萬宜水庫嘅，咁我行呢邊行啦我哋。時間嘅話咧可以西灣亭嘅，咁啊大概1個鐘頭1.25小時呢邊行啦。咁呢邊比較靜少少嘅嚇。咁啊大家有時間我哋繼續出發直去啦。咁我哋出翻呢個北潭路嚇。大概1.25小時，條麓湖郊遊徑咧都幾好行嘅，大路啦嚇。咁啊有時有啲石屎路都幾方便，好易行嘅。咁啊今日大概而家行咗都未夠2個，可以搭翻呢個94號巴士出翻呢個西貢碼頭嗰邊嘅。咁啊如果有小巴都可以搭嘅，咁啊有小巴有幾隻嘅。咁啊呢個海下有小巴過嚟啦，話呢個麥理浩度假村都有車出嚟嘅，咁我哋可以搭小巴翻去西貢都幾方便。今日大概個行程大概用咗3個零鐘啦，咁由呢個西貢搭巴士94號入嚟啦，咁啊喺呢個上饒嗰度落車，咁啊行入呢個萬宜水庫嗰段嘅，咁啊再上山，咁啊個大枕蓋就睇呢個吊鐘花啦，咁再落翻嚟呢個麓湖郊遊徑，咁我哋喺呢個鰂魚湖方向嗰邊走嘅，咁啊搭翻94號。咁啊，總個行程大概3個鐘多少少，咁啊都算呢個快閃嘅行程都好方便嘅。咁如果大家中意嘅話，可以 like、share、subscribe 個頻道，多謝晒。其實呢個吊鐘花咧，又叫做中國新年花嘅，咁啊都幾應節嘅1、2月嚇。咁啊，其實大家有機會一家大細嚟行下都好好，因為影相都幾靚啊。去到呢個位置有分岔路嘅，一個水塘仔咧呢度。咁啊右邊落北潭坳，岔路啦嚇，北潭坳呢邊去。好啦，見到啲平路啦，我哋出到去啦，就嚟燒烤場呢度，哇，好正喎，雙爐喎，第一次見嘅呢個都係，搞笑啊！有機會可以過嚟燒嘢食喺度，咁
咁而家我哋已經落到嚟啦，大概行咗1個鐘左右啦。咁我哋個前面巴士站，咁下次再見啦，多謝晒。